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ean，應該差唔多一個月冇 update 到，因為出咗院之後咧，確實好多細微嘅生活咧要適應啦，特別係我瞓得好差，咁好差咧個身體就慢慢開始下跌，跟住咧而家就開始有返水腫，開頭就右腳先啦，而家就左腳右腳都一齊水腫，好似以前咁。你都會見到啲相，見到我左右腳都開始水腫。佢其實之前都唔知點解會突然之間慢慢消咗水腫啦。大家都見到我瘦咗一排，行得返路，跟住出院啦。咁我而家再水腫咧，我有照舊去做，即係譬如我自己要去廁所咧，我都係會撐住個拐杖，行得係辛苦啲嘅，因為隻腳好重，非常重。咁啊，但係就唔想自己失去能力，或者好似醫院咁樣咧，長期瞓喺度，咁就令到啲肌肉再萎縮多啲咧，我就唔想咁樣。始終水腫你肯喐下咧，佢都會循環得好啲，就算唔明顯，但係我相信呢個理論係冇可能瞓喺度會好過你肯喐嘅，喐幾下都好啊，係咪？咁所以而家就首要條件要搞得掂自己點樣可以瞓得好啲，因為啲骨又好痛啦，跟住個肝同個腹部就好似都唔係好似即係脹痛好大個，好似成個西瓜喺個腹部度啦。咁啊，所以之前同埋其他配套咧，喺哥哥屋企咧，始終唔去到，即係唔去到而家嘅時候咧，都唔知道點樣可以去改善，逐步逐步改善嘅。咁而家 so far 咧，我都覺得我開始可以瞓得好啲啦。咁希望我瞓得好啲，休息得好啲，可以令到免疫力好啲啦，同埋再補翻多啲優質嘅蛋白質。希望補翻啲蛋白質咧，就唔會令到個水腫再加劇落去。咁呢個都有待測試啊，我都唔知道會變成點。咁啊，又再試下先啦，咁樣，所以就拖咗成個月都冇乜 update，因為我真係每日都好攰。我起身夜晚唔會一覺瞓天光，所以唔係瞓得好好。到朝頭早起身又係好攰，轉個頭食個早餐又想瞓覺，跟住食少少嘢又腳腫，又唔係好喐得。撐咗去廁所，跟住就翻轉頭又瞓下覺。跟住到夜晚食個晚飯，死撐住沖個涼，雙腳又腫到不得了，非常嚴重。跟住又屋企人又幫我舒緩下啲水腫，推一推咁樣，跟住我就又瞓一陣，咁我半夜又醒下，又瞓一陣咁樣咯。咁啊，都好過之前，之前淨係成晚可能點下點下都瞓唔到。所以我連日頭你話錄音錄短片我都冇乜心機，冇乜心機之餘係因為冇體能，成個人咧一靜落嚟咧就會瞓着噶啦。其實而家都好容易，不過咧就我都覺得係要 update 一下嘅。出嚟點解會令自己水腫加劇咗啦？因為瞓得唔好啦，免疫力差咗啦，又蛋白質自己食得唔夠啦。咁啊，我有繼續睇中醫㗎。咁啊，一個禮拜上門針一次，
佢都知，醫師都知道我係個胃口好差，一唔想食啊，食唔落啲嘢咧，我真係完全擺唔到落個口度。跟住醫師都話你其實都唔好諗太多，最緊要你食得到。佢話你食得到嘢之後先再諗營養啦。佢話因為我而家都咁瘦，其實都冇嘢可以吸收。你再唔食，即係食到啲多啲係你有興趣食嘅，咁就會起碼多啲營養真係入到體內先。好過仲要戒口啊等等嗰啲咧，其實都已經因為身體好弱啊，就唔好再搞呢啲嘢，減輕壓力，情願食多啲即係食到自己中意食嘅食物，咁就真係會好啲咁樣咯。咁所以另外都有維持一個禮拜一次嘅中醫，佢上門幫我針灸咯。但係就暫時會以去咗水腫為主咯，因為真係完全又影響翻我運作，又喐唔到，又好似以前咁腫，腫到去下腹喎。咁啊，唔知你哋身體狀況，希望你哋個個人嘅身體狀況都越嚟越好啦。喺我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由8月頭開始，個醫生就要堅持打電話去我屋企同我講，即係話要交代身後事咁樣啦。咁去到而家10月，我覺得都好滿意嘅，出發又好過，亦都有返到屋企，咁啊狀況依然係起起跌跌，但係都我仍然係開心可以過每一日嘅。咁好多人都會問係咪咩叫正面？其實大家正面咧唔係兩個字嚟，唔係否認咗自己正面，跟住就話我正面嘅，但係你心底都唔相信咧，其實係唔 work 嘅。喺我呢段時間，其實都有啲靈性老師啦，都會話俾我聽，你係真係需要全心去相信，正面去面對你而家眼前嘅一切咁樣，亦都要接受佢，而唔係抗拒佢發生咁樣。咁我呢段時間咧，其實都誒學習咗一個冇學習嘅，即係跟咗一個靈性老師再聽多啲。咁呢位就我8月中開始學上堂，我去一個療法。其實身體好虛弱咧，我確實做唔到好多，亦都好難喺醫院度做冥想啦。我而家返到屋企都未做到，因為太攰啦。我只要一合埋眼，只要靜到落嚟就已經瞓着咗。咁呢啲靈性老師都知嘅，不過仍然都係嗰句，佢都會話俾我聽，只要你相信咧，先可以有事發生。你一直唔相信咧，佢哋點幫我都冇用。我仍然好似以前一樣，我會相信，我會好返嘅。祝大家身體健康。